物理急救站今次講到 momentum 裏邊嘅 impact force 碰撞力啦。喺動量一課當中，其實大家都會記得 rate of change of momentum 動量轉變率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嘅 impact force 碰撞力啦。但好多時大家都會遺忘咗嘅就係 impact force 其實只係個 net force during impact 碰撞過程當中嘅淨力啊。所以每一次佢唔係一個真嘅力，唔係新嘅力，你應該要問下自己喺個波身上有啲咩力存在咧，咁你先至唔會中伏啊。因為最簡單，如果以上嗰個圖畫去講嘅，個波打橫撞到埲牆彈翻佢出嚟嘅時候，喺個波身上嘅 impact force 係咩嚟㗎？就係個 normal reaction force 反向反作用力。咁亦即係話埲牆所俾嘅力自不然成為咗個淨力㗎啦噃。但如果你話個波從高處墮下，佢撞到個地板彈翻上嚟嘅時候，佢又問翻你到底 reaction force acting on the ball by the ground 由地板俾落去個波身上嗰個反作用力係幾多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千萬要小心啦。因為你計完 F 等於 mv 嘅 mv 除 t， 佢只係個淨力啫。但係要記住，正所謂有 mass 佢會有 weight， 有地板頂住會有 normal reaction。真正成為你嘅 impact force 嗰個力係邊個啊？係要減㗎，佢就係 R 減個 W 先係你真正 impact force。小心中伏啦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